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嘟嘟。今日我哋又要拍小米啦。今日佢嘅內容呢，就係佢發咗個噩夢喎。我哋睇下佢發咩噩夢。我哋開片。哇！做咩啊，小米？我發咗個噩夢啊！你發咗啲咩噩夢啊？個噩夢係我走咗個好。我突然之間醒咗嘅時候，我話嘟嘟突然之間鬧我話你呢隻嘢啊，真係唔聽話㗎喎，成日都扮可愛，我冇扮可愛啊，仲話冇我要殺咗你啊！你咁樣殺我唔死㗎，仲話殺你唔死，駁嘴啦！我呢個我係最偉大嘅女王啊！你唔聽我話啦，真係唔識死㗎喎你！喊乜鬼啊你識得喊咩？我仲以為你識駁嘴添。我唔係駁嘴啊！仲話唔係？你依家咪駁緊嘴咯！我要走啊！事情就係咁啦。你做咩發到我咁惡啊？無啦啦，我都冇做過啲乜嘢。因為我唔知啊，因為我真係驚會咁樣。我依家就真係會咁樣啦！發埋呢無謂夢，你死啊！對唔住，係我唔啱。做咩啊，做咩啊，小米？做咩啊，小米？我俾華嘟嘟鬧啊！點解佢無啦啦會鬧你嘅？因為我今日發嗰個噩夢，夢見佢鬧我，跟住佢就大脾氣鬧我啦。我幾時有鬧你啊？我講真實咋。對唔住，唔好嬲先，華嘟嘟。關你咩事啊？對唔住。你真係衰啊！查完，我哋走。走咪走。米奇 Sir，華嘟嘟啊。做乜嘢啊？你唔使咁惡嘅，佢發惡夢係咁啱啫，唔好咁樣啦。咁我真係大脾氣咗，我諗你要同佢講對唔住啊。其實佢都唔係特登發呢個惡夢嘅。OK，我會同佢講㗎啦。小米啊，過嚟啊！唔使驚，我唔係鬧你，我係想同你講對唔住。係啊，對唔住啊。其實人發惡夢係正常嘅。呢個惡夢可能因為你睇得太多恐怖嘢多，但係我就要鬧你，對唔住啊。其實你同夢嗰個華嘟嘟一樣啊，發完惡夢又就鬧喎。華嘟嘟係突然之間大聲咗啫，你原諒華嘟嘟好冇？我呢咁嘅人你唔會原諒我，你唔好咁樣講自己啦，我都唔係咁衰啫。
你唔求下你原諒我啦。係我原諒咗你啊，但係我驚你唔原諒我。我點會唔原諒你啊？我對你我最錫你㗎，冇人比你更加錫㗎。OK。唔好喊啦，已經過咗去㗎啦。你去休息下啦。好啦。小米已經發咗個惡夢，好得人驚，而且仲要俾我鬧。佢已經好心痛㗎啦。咁俾佢靜下先啦。OK，拜拜。